好，今日我簡單跟進一下有關何太同何伯嘅事件啦。因為今日端午節啦，雖然端午節，但係都要提堂啊。咁有啲人就問咧，點解假期都要提堂嘅咧？法院點解會開嘅咧？咁事實上今日法院應該係唔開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有當值嘅法庭，即係緊急法庭嘅。緊急法庭就係用嚟滿足一啲法律上必須要滿足嘅程序啦。例如喺你拘捕一個人之後，某個時間之內就一定要提堂噶啦。咁你唔提堂嘅話咧，其實就違反咗你程序。咁所以咧，為咗唔會違反你程序咧，就唯有喺有個法庭開住嚟做呢啲程序咯。咁今次何伯呢個情況就係啦。咁嗱，尋日我就講咗啦，何伯就應該係企圖謀殺或者傷人17啦。咁就而家睇報道就似乎好似想告佢傷人17喎。咁就可能何太嘅證供都有啲問，都未必可信啦，係咪？即係嗱，尋日我就話，如果何太嘅證供係真實嘅，即係佢真係偷偷地去插佢嘅，想殺死佢嘅，咁而且佢個行動啊真係偷偷地嘅，而且係真係插佢個腦嘅，咁呢個企圖謀殺嘅，可以話個控罪元素已經齊晒咁。咁當然啦，你要嗰個企圖就係謀殺啊嘛。如果傷人17就係你意圖嚴重傷害身體啊嘛。咁差唔多你可以話個門檻咧，傷人17係容易少少嘅，因為你插佢用刀插佢嘅人咧，已經係差唔多可以話係嚴重傷害佢啦。而且插佢個位置係咁重要嘅位置，係一定係意圖嚴重傷害佢嘅。咁所以告佢嚴重傷害身體咧，即係傷人17咧，就似乎容易啲嘅。要告佢企圖謀殺咧，就睇下你真係何太嗰個證供係咪可以講到，能夠指控到何伯真係佢個企圖就係想置諸死地啦，至於何太死地。咁就嗱，都係嗰句啦。現在呢個階段咧，你睇下究竟告佢傷人17定係企圖謀殺？咁就算而家告佢傷人17，都未必最後係傷人17嘅，都有可能企圖謀殺。咁亦都會向下調嘅，咁睇下個情況係點啦。咁就而家你知道如果告傷人17嘅話咧，就應該唔可以保釋噶啦。咁所以何伯咧就應該唔可以保釋。咁點解佢冇提堂咧？相信因為佢仲未可以提堂，即係佢嘅身體狀況。即係原來咧。尋日我哋睇見傳媒講咧，就係話何伯插到何太個後腦咧就好傷嘛。咁而何太又話佢想殺佢啊嘛，所以我哋單方面就覺得咧，其實係何太被何伯爭啲殺死啊。咁但係原來今日睇又唔係喎，原來咧何伯對何太對何伯咧都做咗啲好強烈嘅行為喎，即係騎喺佢身體上面啊，攆佢啊，又撞佢個頭落去地下啊，又咬斷佢手指啊，令佢骨折啊，咁所以呢啲行為咧其實都好嚴重喎。原來唔係我哋睇到單方面想殺佢喎，咁所以咧，正如我尋日所講啦，就係如果你何太對何伯嘅行為，只係防止去殺佢或者防止佢繼續攻擊佢嗰個自衛行為咧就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如果去到咁嚴重，即係騎喺佢身裏邊撞佢頭落去地下嘅話咧，咁呢個實在係冇需要噶嘛。你如果可以騎喺佢身上面，你不如走啦，係咪？你冇需要撞佢頭落地下，冇需要咬斷佢手指噶嘛。咁所以呢個情況咧，點解今日何太會提堂咧？仲早過何伯咧？我相信佢早過何伯原因，因為佢個傷勢可能冇何伯咁嚴重添。即係作為一個40零歲嘅女人，同埋一個差唔多80歲嘅阿伯，個差唔多80歲嘅阿伯咧，俾人哋咁樣騎上去咁撞個頭咧，可能真係好傷。所以何伯未能夠提堂，似乎係正常。咁即是話咧，原來今次真係唔係一個單方面嘅襲擊，而係兩方面互騙啊！嗱，我哋唔知道即係個傷勢係點。亦都唔知道個口供何伯會點形容何太對佢嘅襲擊，所以咧就咁而家睇咧，同埋睇告佢呢條控罪咧，就似乎係告佢傷人19嘅啫。OK， 因為都幾嚴重嘛。咁當然可能傷人39啦，但係傷人39就似乎太輕，可能我覺得應該傷人19嘅。因為我唔知道嘅傷勢有幾嚴重啊，咁所以就冇辦法知道係19定39啦。佢只係話告佢傷人罪啦。咁呢兩個咧都有機會被保釋嘅。咁而家佢用5000蚊保釋啦。咁所以咧有可能19，可能39。咁但係就傷人17或者企圖謀殺都應該冇保釋嘅。咁所以咧就何伯咧應該喺身體復原之後咧都要提堂，而且到時相信係會被拘留，冇得保釋。OK， 咁就嗱，似乎真係就算咁簡單嘅事，
你以為尋日已經知道咗件事點發生，今日都會有變化喎。咁之後都應該可能有變化嘅，我覺得。即係當越嚟越多嘅細節，即係我之前講過啦，一宗案點樣去判斷呢？好多嘢都係根據個細節，而唔係大故事。即係如果我哋知道嘅大故事就係有兩個人互騙啦。咁兩個互騙其實係即係嗰啲細節係點呢？即係細節到其實何太其實點樣騎住可伯，佢係咩情況之下騎住佢呢？即係如果佢話可伯繼續想插佢，去掹住佢嘅手，然後一個翻身騎翻住佢，然後一個翻身騎翻住佢嘅時候呢，就令到佢個頭撞到地下，咁咧兩一回事喎。即係咁嘅情況就係智慧嚟嘅，可以話係智慧，或者你想插我，然後即係好似拍電影咁樣咧，我揸住你嘅手，然後咧一個翻身騎翻住你，呢個翻身嘅時候咧，令到可伯個頭撞到地下。咁當然我唔知點樣加個咬手指嘅環節啦。總之頭先嘅環節咧就唔算係襲擊，而係智慧。但係相反，如果你插我一刀之後，你咁可惡，你插我一刀，然後我就還擊，騎住你咬你手指，撞你頭埋牆。呢個就係另一次嘅還擊。嗱，還擊係有罪嘅。智慧就冇罪，咁所以今次如果咁睇呢，至少從警方落案嚟睇，就應該認為何太嘅行為係一次還擊，而並非一次智慧嘅行為咯。OK， 咁所以呢，你見到原來真係要睇細節嘅。我哋好多時以為我哋睇一件事，形容出嚟嗰個大故事係點，我哋就可以判斷個是非，唔係嘅。我哋真係要睇個細節，就算真係騎住去點騎，咩情況騎。咩情況將個頭撞落地下，都係一個好重要判斷佢有罪定冇罪嘅一個環節。好，咁同大家分享咁多啦。咁端午節唔好食咁多粽咧，會食滯嘅。